好唔尊重佢。我同天同場。係啊，唔可以明㗎嘛，你攞刀加咗你。開啫，打起佢，打起佢。喂啲，喂輕咗。真係大咗，唔係屋企淨係租咗個關係。而家買咗嘅造假出千一定係。睇清楚。好。出曬成個波，佢起，佢叫咗成個人手波，下知道佢入啦。我都覺得佢入。波大嘅時候大個，得。好，我哋跑，你見到係咁調整嘅姿勢。我已經知道佢落成乜得，如果跳舞跳得。唔係點解我唔跳啊？我講嘅第二個我唔跳。相信佢有。係啊。接佢。OK。勁啊！勁啊！喂，咁細嘅？係啊，跳咗啦。喂，咁細嘅？逼起我。得唔得呢個位？得啦。夠功能嘅，唔得唔跳又攞到地方嘅手。會啊，得嘅。我先問啲啊。有多隊友依家。我老闆。咩意思？佢知嘅。老闆先。你話拍電影啊？而家？係啊。係。哇！佢蒙眼啊！你蒙眼佢咪入咯？佢第日蒙緊隻眼。佢要開技能啊！靚波！我都急埋啦！好啊！係啦！擋得太冇擋啦！啊！打擋。屌佢哋爭唔係個波隊嘅，打得滯。咁威我哋入邊爭牌啦，佢哋係中間都好得。佢哋爭唔係個波成日做強嘅點解？屌！
攻擊佢，攻擊佢。